咁啊，我哋呢條線路仲有好多嘅參與方，咁我本人咧就叫狀元。大家都可以叫我莊仔，你或者叫我狀元仔都得。狀元仔我咧喺廣東省呢邊咧做翻一個旅遊線路嘅策劃推廣嘅，就好似我哋啱啱胡偉所講，大家平時去參加長線遊咧，其實心中多少係有翻啲擔憂嘅。點解啊？莊仔，今次我哋去到一個唔識嘅地方玩喎，住嘅酒店啊，玩嘅景點啊，包括埋個食嘅飯餸啊，得唔得咧？係咪咁啊？一個問號啦。大家平時了解個渠道。就係一張單張喺度寫住嗰啲好冷白嘅紙嚟嘅啲文字，但係我今日咧要俾大家睇一睇，平時我哋去做踩線嘅時候去點樣去幫大家策劃一條線路嘅。首先第一個要俾大家睇睇，平時我幫大家去食飯嘅一個視頻。你而家見到呢個靚仔就係我啦。平時點解我哋會揀呢一個餐廳食飯咧？唔係因為佢個名好聽，可能係我本人，我哋呢個團隊。食咗差唔多幾十個餐廳，揀到最靚嗰個餐廳出嚟。呢個係我哋第一個要做線路策劃嘅工作。好啦，食完之後去做乜？就幫大家去踩點，去睇睇我哋祖國嘅大好河山呢啲嘅草原啊、雪山啊、峽谷啊呢啲地方，我哋去踩。所以今次我哋咧都會帶住一個新嘅旅遊景點，帶大家一次去玩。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喺呢度，叫做2026暢遊黔魚秘境，我哋一個雙飛嘅旅遊線路乜現場咁多位見到識講我係哥哥姐姐，有冇人知道黔魚係邊兩個省份啊？貴州仲有一個邊度？仲有一個知唔知邊度？重慶啊！哇，邊度啊？頭髮咁大聲啊，哥哥，係咪你？今次咧，我哋帶住大家咧係一次過遊兩個省。平時大家比較習慣咧，可能你係遊一個省嘅地方。咁我哋嘅黔魚就係今次貴州同重慶。咁當然有啲貴賓會問啊，周仔，喂，中國咁多省份，點解要揀呢兩個省份咧？你有所不知啦。我哋正常嚟講咧，喺中國包括埋世界咧，係一定有一個我哋嘅氣候帶非常舒服，佢有叫做北緯27度嘅黃金氣候帶。喺我哋中國當中，呢條帶有邊啲好出名嘅景點咧？比如講杭州嘅西湖啦，跟住咧好似我哋安徽嘅黃山啦，再到翻四川嘅九寨溝啦，同埋西藏嘅布德拉宮啦，呢啲非常出名嘅景點。都喺呢條帶上邊。如果論外國有邊啲景點好似金字塔啦、巴比倫花園啦，全部喺晒度嘅。所以今次我哋亦都會揀到呢條帶當中最精華、離我哋最近嘅地方，重慶加貴州嘅兩省之地啦。今次呢條線路我哋可以咁講係由我哋香港政府都有參與㗎，都有份㗎。咁首先要請大家睇睇。左邊呢位靚仔有冇人識佢先左邊呢個識唔識？我係咁你睇翻佢代表香港政府係點樣評價貴州呢個地方嘅？我貴州是一個非常好的地方，少數民族他們的這種生活狀態，他們的這種藝術文化，他們的這種審美觀，從藝術也能看到它的不一樣。所以我希望以後呢，我們香港跟貴州有更多的這樣旅遊文化的這樣聯繫呢，我覺得會豐富我們兩地的人民的這種精神文明。佢就提到咧貴州嘅風土人情啦、民族習俗咧，呢啲係非常大唔同嘅。咁右邊嚟自我哋香港嘅明星非常有出名㗎啦，羅醒我哋講啦。大家睇翻佢哋又點樣評價呢個貴州嘅風水嘅？經過翠綠嘅青山飛流而下，貴州最出名係咩啊？天無三日晴，地無三尺平啊！尤其係山區地方咧，天氣。咁當然貴州呢個地方咧，好多哥哥姐姐就好熟悉啦我都從你問問先啦。有去過貴州嘅得唔得舉個手睇下先？準備去呢度有去過哥哥，你去過貴州邊度玩啊？咩羊？唔記得咩羊啦？唔記得咗啦反正去過啦姐姐去過貴州邊度啊？西江千戶棉寨。千戶棉寨講真姐哥哥你又去過邊度啊？唔記得啦咁樣我哋睇翻下先。如果論我哋貴州咧，其實好多景點大家都好熟悉嘅，譬如講千戶棉寨啦黃果樹瀑布啦、大小七孔啦、加埋梵淨山啦，呢啲地方點解係我哋好多香港貴賓係比較先接觸嘅咧？你睇翻地理環境就好緊要佢哋全部都係屬於一個咩咧？邊
園嘅景點，離住廣東省呢邊咧係最近嘅，所以呢啲景點咧都係屬於早幾年或者10幾年前咧比較早開發嘅。但今次阿莊仔我要同大家講，呢啲景點我哋一個都點啊？唔去，今次我哋一個都唔去啊！今次我哋去嘅咧係叫做一個全新嘅叫做鉗西嘅秘境，所以我哋今次咧可以咁講係100%嘅頭啖湯，呢個係其中一個省貴州。咁第二個省咧，我哋會帶大家去到一個全世界最魔幻嘅城市，叫重慶。以前我哋講睇電影叫3D 係立體嘅，但今次你知唔知咩叫8D？如果你唔知嘅，今次阿莊仔我哋嚟睇睇兩省今次嘅精華景點有邊啲。首先第一個，我哋會帶大家去睇翻中國第一酒，我哋茅台酒鎮。第二，亦都會帶你去睇翻我哋山水之間最靚嘅文化博物館，就啱啱我哋喺個片頂講嘅烏江寨，同埋我哋會帶你去睇翻而家地球最大嘅峽谷武陵山大峽谷，同埋咧我哋會去睇翻重慶最勁嘅李子壩輕軌站，而家我哋有最靚嘅山城夜景紅崖洞，所以今次咧呢一條線係一次過帶大家打卡兩省最經典嘅呢個線路分享。咁當然，阿莊仔咁勁一條線路，我哋點樣去玩呢？嗱，呢個就我哋嘅行程啦。大家都可以攞出手機影個相先啊，做翻個證據嚇。首先呢，我哋今次一共去玩6日嘅時間。咁我哋第一日由邊度出發呢？由深圳開始出發，去到貴州，最後一日都係由貴州翻到深圳，然後過關。OK， 咁啊食住方面啦，大家可以睇到我哋嘅食飯嚇。以前大家去參加旅遊線路景點呢，可能你都會多少聽到啲旅行社咁樣同大家講，哥哥姐姐，我哋今次有3餐或者5餐係唔包嘅，有冇聽過啊？有啊，但今次呢，我都講明先，我哋係只有1餐唔包嘅，就第3晚。點解呢1餐唔包呢？等等我會同大家做一個解釋先。好啦，咁啊最後呢，就我哋住嘅酒店。以前大家去玩，你可能係每晚都住唔同嘅酒店，就好辛苦啦。你要日日攞行李嘅，又要執嘢嘅。但我哋今次呢，非常之舒服，令大家呢第2、第3、第4、第5晚4晚都係連住一個酒店，所以今次我哋嘅線路策劃呢係有翻少少唔同嘅。咁當然，阿莊仔我都會送翻啲小禮品俾大家嚇，特別係啱啱你有睇到嘅。有冇各位知道今日我哋去玩幾多日㗎？6日時間冇錯啦，我哋係只有幾餐唔包㗎？2日1餐，只有1餐唔包㗎嚇，嗰啲太遠㗎咧，阿姐姐我兜翻個圈俾你先嚇，唔好講我到時候咧有啲未俾到。我哋其中一個酒店係連住幾晚嘅？4晚，連住4晚酒店㗎嚇，所以今次咧我哋係特別舒服嘅一條行程。咁當然呢條行程，阿莊仔點去啊？今次飛機嚇嗱，講明一個先。我哋今次係雙飛，但好多你喺香港參團嘅咧，佢往往都係選擇坐咩㗎？高鐵㗎。大部分去貴州嘅線路都係坐高鐵。高鐵好唔好？有一樣嘢好，第一比較平啲係嘛？但係你要記翻個咩咧？時間㗎喎。我哋如果由深圳你坐高鐵去要幾長個鐘呢？嗱，出發時間8點半鐘，去到當地差唔多2點鐘，機埋埋你有差唔多要5個鐘單次嚇來回，你可能記埋個時間呢，你就要差唔多係要11個半鐘嘅時間。但如果我想坐飛機幾快呢？俾大家睇睇先嚇。今次我哋坐飛機唔經停唔中轉，我哋係用直飛嘅方式。好啦，俾大家睇睇先嚇。呢個就係我哋今次嘅航班時間安排。大家睇睇啦，朝早第1日飛嘅時間11點50飛到當地2點鐘，所以呢個時間呢，差唔多係2個鐘就飛到。2個鐘嘅時間到，快唔快啊？非常快，所以大家呢唔使擔心會坐得時間太長嘅問題。第二個，我哋坐咩航空啊？南航啊，喺我哋中國南方咧，可以咁講啦，佢就屬於 No.1 嘅一個航空公司㗎啦。你去坐有飛機餐，攞行李唔使另外俾錢。但如果咧有啲深刻啲旅行社咧，大家有冇聽過一個航空叫做九元航空啊？有冇聽過啊？嗱，呢啲咧叫做咩廉價航空咧？你搬行李啊，額外要俾錢㗎。所以今次咧，我哋揀都係揀得最勁嘅南航，俾大家去坐先。好啦，今日最後一個。
我哋今次去呢，亦都會有印職嘅專業導遊陪住大家啊！我哋識講粵語啦，識玩啦，識唱啦，陪住大家一齊去玩嘅，所以你都唔使擔心。去到貴州，哇！嗰啲導遊講翻國語嘅喎，唔明白講咩説話嘅喎，你放心啦，全程陪住大家開開心心。好啦，咁最後阿莊仔我咧就去做翻次導遊，同大家介紹呢條線路。咁啊，介紹之前咧都有幾句説話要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嘅。首先問問大家嚇，知唔知道今日大家參加呢個2日遊咧，你係俾咗幾多錢嘅呢個價呢個費用㗎？39蚊，39蚊由香港到東莞。琴晚住嘅酒店嘅環境得唔得啊？ OK 喎，都 OK 喎，係嘛？跟住咧一餐飯啦，跟住加埋朝早呢餐早餐同埋接落嚟中午呢餐飯，問問大家先39蚊抵唔抵啊？抵到爛啦，係嘛？好啦，今日上次咧有個阿哥就比較得意啲咁問我，佢話阿生仔39蚊2日遊，你哋擺明蝕㗎喎，咁你賺咩咧？佢話你公司嚟㗎嘛，係嘛？咁你冇理由話做慈善㗎嘛，你肯定要揾錢，39蚊你揾唔到錢，咁你邊度揾咧？好啦，跟住到咗呢一刻佢就知啦，哦，生仔我知啦。你請我報名呢場先，係嘛？想揾我呢筆錢，好啦，跟住咧佢有啲驚喎，即係開波之前有一個問我，咁我到時候咧你講完係咪一定要報名㗎？唔報名咧會唔會門口出唔到去，到時翻唔到香港㗎？咁問問大家先會唔會走先啊？嗱，講明啦，呢一個線路策劃咧點解咁平咧？首先印證係唔會咁傻仔㗎嘛，揾錢係嘛，39蚊線路係咁。嗱，講明先，呢筆錢咧你可以理解成係由政府補貼打嘅廣告。邊個政府咧？啱啱都俾大家睇到啦，一個貴州，一個邊度啊？重慶，包括埋今次我哋嚟嘅呢個東莞，三地政府咧係聯合補貼，就希望大家點咧？大家有冇聽過一個詞係叫做經濟復甦啊？就嚟到呢啲唔同嘅產品去玩玩，消下費，你當係扶貧，所以咧係咁嘅意思嘅。所以如果你講阿莊仔，哦咁我知道係嘛，有呢個補貼啦，包括埋咧有我哋第三方嘅公司參與嘅。如果你等睇完線路，你覺得呢個價錢夠平係嘛，時間咧 OK，想去玩，你可以諮詢我哋。咁如果你講莊仔，我都實在冇辦法喎，係嘛，冇時間喎，都唔緊要啦，都係一句説話送俾大家，無論你去對唔去啊，都祝你哋日日開心，好唔好？係，所以你唔使有壓力，你就聽我講一場古仔咁樣就得㗎啦。所以今次我哋睇一睇兩省嘅景點有咩特別之處先嚇。首先第一個咧就要帶大家嚟到我哋啱啱講㗎啦，中國第一酒叫茅台酒，嚟到佢嘅家鄉茅台鎮先。乜乜現場嘅貴賓有冇人飲過茅台酒㗎？有冇飲過啊？我冇飲啊，哥哥，我冇飲啊，但我可以咁樣同你講啦，你飲咗幾十年嘅茅台酒。冇我呢一支勁啊！你嗰支啊，有啲哥哥問我，你嗰支係咪俾政府領導飲㗎？又唔係話俾政府領導飲嘅，但佢好大。你嗰啲咧細細個，我呢個咧放喺邊嘅？放喺山當中啊！呢個就係我哋世界第一吉尼斯紀錄嘅巨型茅台酒，有幾高啊？30米高㗎嚇。然後咧，我哋如果放起身，你有冇見到隔離嗰棟樓啊？你嗰棟樓會更加高㗎，入面可以放到差唔多係200萬支。弟弟問我入面有冇酒㗎？弟弟你跟我去一去嚇，你又可以知道有冇酒㗎啦。所以今次我哋嚟望一望呢個巨型茅台酒生咩樣嘅先。開城門迎貴呢個咧就係我哋巨型茅台酒。咁當然今次帶大家嚟都唔係齋睇嘅，要帶大家做一件事，將呢支酒拎翻屋企。大家知唔知點樣拎翻屋企啊？影翻個相啊！我最識玩㗎啦。今次咧我哋講啦，遠遠地拉翻你個鏡頭望一望，就好似呢個哥哥咁樣嘅，將佢拎翻屋企。所以今次我哋去影翻個相啊，你翻嚟吹水啊，吹大聲啲啦係嘛？喂老友！我飲過30米高嘅茅台酒喎，你有冇飲過啊？未咧，你今次跟我嚟行一行，你就知㗎啦。所以今次咧，我哋睇嘅景點點解話係叫做黔西秘境咧？呢啲係以前全新開發嘅，以前啊想入去都難啊。飛行在赤水河畔，見證美酒河的奔騰不息，領略醬酒飄香的壯麗風光，探尋千年酒文化的深厚底蘊。聆聽來自歲月的悠悠訴說。你睇翻呢度嘅山景，你再睇翻我哋呢個巨無霸嘅
酒瓶。呢個風景好獨特嘅。咁當然啦，點解茅台酒咁好飲呢？因為涉及到一個問題，就係佢個水質係非常之靚嘅。貴州嘅山水出晒名靚嘅，今日最靚嘅地方呢，就有一個好獨特嘅民族嘅居住地啦。就我哋接落嚟去嘅呢個地方係叫做烏江寨。如果你講阿鐘仔，今日呢啲個烏江寨咧，喂睇起身好似啲古村㗎喎，係咪又好似咩大理古城啊、啲鳳凰古城啊，喂一個樣㗎，啲兩邊嘅樓啊、啲嘅古街啊，都會差唔多咁樣嘅咧？咁你放心嚇，今次烏江寨咧，絕對係你見過最靚嘅一個我哋嘅風景區，我哋一齊嚟欣賞一下先。今次我哋嚟嘅烏江寨咧，就叫做係我哋中國最靚嘅山水畫卷。以前我哋講啊，江南嗰邊最靚，但係烏江寨嘅山水咧一啲都唔輸江南。咁第二個啦，今次我哋入到嚟咧，你會發覺喎，咦，喂張仔，好似呢兩邊嘅樓喎，同我哋正常佢嘅古城又真係有啲唔同喎。呢啲咧就係當地嘅原住民千幾年嘅歷史住嘅一個民族，我都問下大家先，有冇人知道貴州最出名嘅民族叫咩族啊？瑤族啊，執翻少少，呢度住嘅咧係叫苗族，呢個就係苗族嘅土家佬，所以今次咧你會見到㗎啦，佢當地人咧就叫做依山而建，依水而活，所以你發覺呢兩邊嘅梯田啊，都唔係話佢係特登做出嚟去擺 show 嘅，以前啲人咧就喺呢邊種田、種水、種茶，而我哋今次入到嚟呢個山水畫面，歡迎你嘅。就唔係好似阿莊仔我呢種着住西裝，你見到煩㗎啦，咪日日見到呢啲人係嘛？我哋今次換一批人歡迎你先，就呢啲我哋當地嘅民族少女，而佢着住嘅就係我哋啱啱講㗎啦，最特色嘅呢個苗族嘅衫服。咁當然今次我哋嚟到咧，因為我哋係要深入了解呢一個嘅民族習慣啦嚇。就上次你有啲阿哥啊問我一個問題，都好有意思嘅，佢就問我啦，阿莊仔。喂，呢啲嘅苗族少女個個咁靚女嘅，個個皮膚咁白嘅，得唔得溝翻嚟一個做老婆啊？得唔得啊？係有啲講唔得，有啲講我唔知喎，周仔。喂，有冇啲着數啊？可以咁講嚇，當地人咧佢係唔排斥同我哋開人通婚嘅，但係人哋揀老婆嘅要求咧，即係人哋呢個女仔嚇揀老婆嘅要求咧，同我哋有啲唔同嘅。我哋呢邊嘅女仔咧又中意咩咧？中意可能係比自己年紀大啲嘅，好似我哋現場啲哥哥咁樣啦，有成熟啦，有多金啦，係嘛，有穩重啦，現場好多兩公婆嚟嘅就知㗎啦。但係咧，當地人咁講㗎啦，世界男人分兩種，一種叫做咩咧？小鮮肉，一種叫做咧老臘肉。你好似阿鐘仔我呢種，勉強係算係小鮮肉啊。但係如果我哋現場有啲哥哥，你去到當地想溝女咧，唔好意思啦，佢唔中意你呢啲比自己年紀大嘅，佢中意比自己年紀細嘅。所以咧，現場啲哥哥去到，你溝呢種溝唔到嘅，你要溝邊種咧？你溝呢種差唔多㗎啦。呢種你比佢年紀細，佢又中意你㗎啦。所以我哋講啦，去到之後，無論你細又好，大又好，你都可以換翻件衫着一着先。咁當然咁靚嘅風景啊，齋着一件呢個民族少女嘅衫咧唔夠嘅，你仲要帶一條咩啊？大家知唔知道去旅遊玩咧，特別係啲阿姐姐啊，你要帶一樣嘢啊，好勁嘅嗰樣嘢。嗱，俾個 tips 啊，睇下有冇人估得中啊！你將嗰個嘢咧往後一揈，雙手一飄，佢就會隨風飄飄嘅。嗰個知唔知叫咩啊？叫絲巾係嘛？嗱，準確嚟講咧，阿姐今次去咧又唔叫絲巾啊，麻煩你帶埋你嗰條姣婆絲巾過嚟啊！好似我哋呢個阿姐咁啊勁啊，呢條啊！所以我哋講你今次去到，如果你講鐘仔，喂咁我到時仲想玩得 high 一啲，去點玩咧？嗱，你可以跑起身，就好似我哋呢位阿哥咁樣勁啊！你帶住條絲巾喺我哋烏江寨當中咧，隨風飄飄，你又好開心啊！到時拉埋你老婆嘅手喺我哋呢邊咧，揾翻你嘅快樂。咁當然
講翻正題啊，有啲阿姐講莊仔啊，咁啊呢個風景好靚啦，但係我哋呢未咁開放㗎嘛，係嘛？唔緊要，我點解今次要特登安排烏江寨俾你去玩？因為呢度有非常多嘅民族特色表演，由朝早11點到下晝6點半，成日都有，所以我哋可以一齊領略一下歡喜江東點名嘅貴州風情係點樣㗎？咁啊，呢啲表演咧，仲有一個特色，亦都係只有烏江寨先有嘅。以前我哋睇嗰啲武俠小説咧，講嗰啲大俠好鬼勁啊，飛行走壁嘅。咁然後佢哋過到大江大河咧，完全都唔使坐船嘅。佢有一種武功叫做輕功咩啊？水上漂。你有冇見過水上漂？如果你未見過嘅，今次我哋嚟睇一睇當地人過河咧，又真係唔使坐船嘅喎，完全就係攞住而一碌竹。佢就可以過江過河㗎啦，呢、個就叫做我哋中華一絕啊，獨續漂。你睇翻當地嘅少數民族幾鬼勁啊！咁重嘅人企度又跳又滑，都完全冇事。你睇翻佢兩個人加起身啊，差唔多就200斤㗎啦，但係咧完全都一啲事都冇。所以我哋講啦，烏江寨咧好多嘅特色表演，咁當然有講翻起身啦。有時大家去旅遊咧，就一定會遇到啲套路嘅。咩套路咧？比如講啦，呢度表演，呢度門飛，講完之後咧，你好鬼想去嘅。好啦，跟住阿導遊就一句説話令到你，個心啊停咗落嚟㗎啦。阿姐姐，呢度表演好鬼勁㗎，但係咧你要俾咩啊？你要俾錢，你要俾門飛。呢啲大家一定有遇到過嘅。咁我都想問大家啦，如果當導遊問你攞門飛嘅時候，你俾唔俾啊？唔俾啊！哥哥你好有個性啊！大部分咧，我相信你一定會俾嘅。點解？呢啲叫做識時務者為俊傑，即係你去到人哋俾你唔俾，咁人哋去玩，你咪息事不風咯，係嘛？呢啲講唔俾嘅咧，阿哥哥都好有個性。佢呢啲咧就叫做咩咧？唔係講冇錢，係哥哥條氣咩啊？唔順，去之前乜都唔講明白，去之後咁鬼表演啊！我都心喐喐啦，問我攞錢。今次你可以錄低我講嘅嘢。呢個烏江寨嘅門飛錢。我哋係一個字，大家知咩字啊？包咗佢嘅，所以我哋咁樣個安排，好唔好啊？包門飛、包表演，唔使你俾錢，所以咧你只需要將時間花喺遊山玩水當中，嚟睇翻烏江寨嘅風景，睇翻烏江寨嘅呢度絕美嘅風景，呢、個就係我哋今次嘅獨特安排。好啦，咁多位貴賓，呢度烏江寨嘅風景靚唔靚啊？靚啊！咁呢度咧就屬於係貴州嘅水啦，但係我哋游完水咧，又睇下山先嚇。今次呢個山就係我哋地球嘅大峽谷武陵山大峽谷，嚟自國家嘅5A 景區。我哋先睇一睇呢度嘅環境有幾大先。有瀑布，有雲海，有住唔同嘅山水，同埋有啲我哋嘅野生動物喺度。正常大家去玩呢啲嘅景區咧，一般就係一個山嚇。睇完一個山景之後咧，隔離嗰啲都係山嚟嘅。但係我哋嚟呢個大峽谷咧，景色有唔同嘅，佢有住唔同嘅山林泉，有住唔同嘅洞啊、瀑布啊呢啲地方。我哋今次嚟行咧，首先解決一個問題，有啲貴賓會擔心一件事啊，莊仔，喂，呢啲峽谷咧，會唔會到時爬起身好鬼難爬嘅？全部都係石頭啊，一個石頭爬起身，嗰隻腳好痛到喎。嗱，首先俾大家睇睇先嚇。今次點解我哋話叫做黔西秘境新開發咧？以前你嚟呢啲景區就的確係要爬㗎啦，但而家請大家睇睇我哋圖片當中嚇，係有一條咩嘅評級棧道喺度嘅，所以咧無論你年紀大細，你行起身咧就好舒服㗎啦。
地方啊，比起你平時齋睇一個山嚟講咧，佢嘅風景又更加嘅神秘多啲。咁當然啊，如果有啲貴賓問我鐘仔，咁我唔想行喎，有冇啲乜嘢交通工具可以上嘅？佢有一個叫做咩啊？纜車直上直落。咁當然纜車幾多錢咧？30蚊。唔貴嗱，好鬼平，呢個就睇大家自願選擇啦。你有啲唔想坐嘅，想行一行嘅都冇問題啊。所以今次我哋嚟到呢個大峽谷咧，阿莊仔冇帶你行到呢個峽谷，帶你咧深度去遊玩。你想玩上又得，玩落又得，或者你想行到峽谷中間又得。呢個就我哋今次咧360度冇死角，帶你玩轉呢個景區。係啦，所以咧你正常嘅旅行社咧，佢就只會帶你可能放你呢一個地方落，跟住同你講咁多位貴賓自由活動，或者咧遠遠地望一望，但我哋唔同，我哋咧會帶你去兜翻呢個大峽谷，唔同嘅形狀，唔同嘅風景，我哋行到中間，你先可以咧深深地望到呢個貴州嘅山水魅力啊！所以今次你行到邊個方位都有唔同嘅風景等住你去睇。咁當然呢個地方咧，亦都係我哋貴州係叫做山水最好、空氣最好嘅地方。我哋其實嚟呢度咧，你呼吸嘅就唔係氧氣啦，係比氧氣更加高級嘅。大家知唔知叫咩啊？負離子冇錯。今次我哋嚟到，點解咁多嘅有錢人都中意嚟到呢啲嘅環境去休養咧？嗱，請大家睇下排第一嘅森林瀑布，負氧離子1萬以上嘅，你身體嘅免疫力可以加強。我哋呢度何止1萬啊！我哋呢度嘅負氧離子啊，個18千萬、10萬、20萬嘅負氧離子，所以咧，阿莊仔可以咁講，你跟我行完呢條線6天5晚，當你翻到香港嘅時候，我擔保啊，你條命最少長5年，5年唔夠咧，行翻2轉啊，10年嚟㗎啦。所以今次咁好嘅環境咧，佢都有一個好特別嘅我哋嘅人類嘅伙伴啊。咁我哋叫做咩咧？叫做大師兄。呢個大師兄唔係人嚟嘅，係叫做咩啊？馬騮啊！今次我哋都可以見有機會啊！你見到呢啲嘅野生馬騮喺度嘅，咁當然啲馬騮咧好鬼醒目，有啲咧哥哥姐姐係好中意互動下嘅，攞啲麵包攞啲餅乾、攞啲水啊，佢都好中意食。但係你千祈就冇攞啲咩咧，好奇怪嘅。上一次有個遊客啊，攞住啲咩榴蓮啊，攞住嗰啲咩叫皮蛋啊嗰啲，或者係蝦馬騮見都未見過喎。但係人哋咧都好鬼醒目啊，唔一定會食，所以你都可以睇睇。呢啲咧新嘅馬騮見翻啲新嘅嘢嘅時候，都好鬼特別嘅。嚟翻後邊嗰個馬騮所以我哋講啦，你今次嚟到呢啲嘅新鮮環境咧你先可以玩得咁多樣化嘅嚇。咁如果到時候咧有機會，或者我哋導遊咧會指引你嘅時候咧，你又可以同佢哋玩玩啦嚇。咁當然貴州風景好靚，而貴州嘅風水咧，亦都係我哋今次全新開發嘅地方，你就可以深入了解。就我哋嘅貴州段啦，咁接落嚟我哋要去邊度咧？就去我哋嘅重慶段嚇。重慶咧，我哋稱之為係全世界最魔幻嘅8D 城市。講真，以前咧我未去過重慶之前，我係覺得香港係一個非常之發達、好魔幻嘅城市嚟嘅。但係而家講真一句，我哋咧要屬於去睇睇世界。你今次跟我哋嚟咧，阿莊仔我帶你見一見潮流先。某種程度，重慶係比香港更加潮流嘅一個城市，我哋一齊望一望先啊 Change Cyberpunk City in China. Let's go. Let's get that shot, baby. Oh my god. Oh my goodness. Oh my god. This is China. This is Chongqing, baby. Oh my god.
This looks crazy, bro. 我哋今次嚟重慶呢個城市咧，佢好獨特，佢同北京咧係一個地位嘅，叫做直轄市嚟嘅。咁我哋今次嚟到重慶有兩個唔同嘅風景要帶住大家去睇。第一個，佢有一個朵咧係叫做山城；第二個朵佢係叫做眉城。咁首先點解叫山城咧？你如果去到重慶，你會發覺好多嘅城市建築咧，佢係依山而建嘅。咁第二個啦，如果你喺地理版圖去睇重慶咧，佢嘅地理圖係咁樣嘅。嗱，大家可以跟我一齊啊，將你個頭咧往右邊轉一轉，跟住你會發覺好似一個字，咩字啊？一個山字，一豎一橫一個山。第二個啦，咁點解啊，莊仔？咁啊點解叫眉城咧？字面意思理解就係去到之後你好容易點啊？蕩失路。係有啲人講自己唔信喎，莊仔，我而家有手機有導航啦，係嘛？我哋咁大年紀又經驗咁豐富，去到仲你識蕩失路嘅，我唔信。你唔好唔信啊！你喺香港喺東莞咧，見啲紅綠燈啊，前後左右嘅，見嗰啲高架橋咧，最多就一層嘅。但如果你分分鐘去咗重慶，你見到人哋係咁樣㗎，啲紅綠燈咧係融埋一齊嘅。你見到人哋條道咧係咁樣行。这是世界上最复杂的立交桥——重庆盘龙立交，5层立体交叉，20条匝道，错综复杂，宛如迷宫。导航在这里时常崩溃，因为他不知道你在第几层，走错一个匝道就是重庆一日游。盘龙立交桥以其獨特的設計和卓越的交通樞紐能力，成為了重慶這座8D魔幻城市的獨特風景。呢個就叫8D啦。所以咧，好多人講啊，重慶係人最多嘅城市，點解？嚟一批人蕩失路出唔到去，下一批人再過嚟嘅時候咧，又蕩失路又出唔到去啦。咁第二個啦，喺重慶。你如果點外賣咧，都係一件好鬼神奇嘅事。你唔似我哋而家住呢個酒店喎，你住6樓，你點外賣，咁啊你同佢外賣哥哥講，我喺6樓，佢就知道，直接上電梯得㗎啦。但係如果你喺重慶點外賣咧，你同人哋講我喺1樓，但係人哋覺得喂唔係喎，我呢個導航顯示你喺22樓㗎喎，點解咧？因為呢個就叫做依山而建啊嚇。嗱，請大家睇一睇，你覺得呢度係1樓係咪？等等你往落望嘅時候，你就知道幾多樓啦。哇！你呢度係22樓嚟嘅喎，但係你轉過去咧，上面仲有嘅22樓，所以我哋講啦，重慶係一個非常之瘋狂嘅城市。咁當然呢個係佢嘅建築特色，但我今次要帶你打卡邊度咧？唔係打卡人哋嘅城市，我要帶你打卡一個喺我哋香港其實嚟講就好普通嘅嘢嚟嘅，叫做咩？地鐵。大家都話坐過地鐵啦，八達通啊，咁坐嘅。但我哋今次坐嘅地鐵咧，佢就唔喺地上面。大家知唔知喺邊度？喺空中啊！佢喺樓當中，呢個就我哋講啦，世界上最瘋狂嘅城市，只有重慶先做得到，就呢個利子壩輕軌啦。今次我哋嚟咧，就要帶你見一見，點解人哋嘅高鐵喺半空當中又可以穿過一棟樓嘅咧？啱好啊！一啲叉漏都冇。嗱，咁當然呢一個咧喺我哋唔好話中國啊，世界範圍都係一個奇蹟。喺我哋舊年嘅3到4月份咧，呢個 YouTuber 粉絲最多嘅一個網紅啦，我哋叫做格控哥嚇，係啦，4700萬粉絲。當時嚟到中國嘅時候，呢一場直播全世界係差唔多有40個億嚟睇。當時咧佢哋講咗一個字，大家知唔知講咩字啊？驚啊！用我哋嘅中國話嚟講咧就係哇，但係咧用翻英文嚟講就係 crazy 係嘛 ？Oh my god 呢個詞，你又可以睇睇啦。佢哋呢啲外國佬以前講話係世界各地去過，但係嚟到重慶之後咧都唔知道㗎。咁當然呢個咁神奇嘅打卡點咧，阿張真我都要大家做一件事，繼續將佢帶翻屋企啊！知唔知點樣帶翻屋企啊？
又係影相啦。所以今次我哋講啦，你影個相咧，以前你去嗰啲咩廣西、江西旅遊啊，無非都係影翻個山、影翻個古村啫。你發呢啲，我又可以發，一啲都顯示唔出大家嘅潮流。但今次你跟我嚟影翻個相，度度都係潮流；影翻個視頻，個個都係特別嘅。嗱，好似佢咁，擘開你嘅太口，品嚐一下當地特色，李子把啲鬼，又或者攞咗你嘅水樽，裝埋佢翻屋企。呢啲都好有意思㗎，所以我哋講啦，你出嚟玩就要玩啲咩啊？未玩過嘅。係啦，所以咧，我哋上一次帶團咧，都係帶咗啲團友，個個好鬼開心啊！着住個衫咧，好似 model 咁樣嘅，呢度影翻個靚相，影完之後發翻個朋友圈，哇！個個喺度問邊度嚟㗎？重慶啊，重慶邊度未聽過㗎？今次跟我哋嚟，你就知道啦。咁當然呢個荔枝角附近咧，仲有一個好出名嘅，係叫做磁器口千年文化古鎮。嚟呢度最緊要做一件事，就唔係睇㗎啦，就咩咧？食嘅呢度啦。所以今次我哋睇一睇磁器口咁多年嘅歷史小食，唐、宋、明、清唔同朝代嘅出名嘅小食咧，喺呢度仲有住保留嘅。所以咧，我哋中意食美食嘅啲貴賓啊，特別係香港咧食唔到咁多嘅，今次同我哋嚟呢度咧，打保你又可以食到好多未見過嘅。有一餐係俾呢度食啊！我等陣同你講下嗰下。嗱，首先講先啊，第一有啲哥哥姐姐擔心，莊仔重慶係一個食辣嘅城市喎，到時會唔會好多啲靚嘢全部辣晒食唔到嘅咧？嗱，你唔使擔心啊！今次我哋嚟2026年咧，我哋係特登同當地政府咧又交流局就喂。搞啲唔辣嘅俾我啲貴賓食啊！次次搞咁辣嘅，所以今次咧都係做翻個視頻俾你睇睇重慶唔辣嘅美食又有幾多先啊！呢啲咧就好啱大家口味啦。你要食翻啲當地特色嘢，要食翻啲唔同嘅。呢啲咧又好得意啦。而呢啲美食咧，都得到咗我哋一位美食家嘅呢個測評啊！呢位美食家咧，睇下大家識唔識先啊？右邊呢個謝霆鋒啊，聽翻阿霆鋒點樣去評價呢個重慶嘅靚嘢食啊！重慶當然是比較痛快，它是文化真的，但是比我想象中的温柔。來了重慶當然是要串燒，還挺好吃的。食到啊，唔夠啊！打包攞走啊！你們這裡看了很多年了，20幾年了，我睇到。係啦，所以咧，我哋到時候食住靚嘢咁，當然睇完呢個李子伯輕軌咧，仲有一個打卡嘅，亦都係咧全世界咧喺重慶非常之出名嘅，佢就係叫做我哋呢一個重慶辣子嘅雪糕啦。所以我哋講問大家先嚇，你有冇食過辣嘅雪糕啊？未食過係嘛？所以我哋講今次嚟咧特別有安排㗎。你睇翻點解人哋又可以做出呢啲咁神奇嘅食品啊？請 spicy ice cream. Okay, let's go, let's go. 我們有兩個辣冰淇淋啊，紅油淋，哎，兩個紅油淋。How are they order spicy ice cream? 兩個麻辣冰淇淋。兩個麻辣冰淇淋。冰淇淋。All right, here we go. The magical combination. This is the spicy ice cream. Let's give it a try. Let's give it a try. That's way better. So much better. So much sweeter. I didn't know that yogurt could be this sweet. So guys, next time you come to Chongqing, you mix them together and you get the best ice cream in the world. 所以咧，重慶有好多嘅新意思啊，值得大家去體驗一下。咁當然，重慶嘅夜景都係一等一，喂，莊仔，呢度唔係夜景嚟嘅喎，放心啦。
當佢晚黑開燈嘅時候，你會發覺呢一批嘅建築同後邊嘅高樓大廈又係一個絕大嘅反差嚟㗎。所以今次我哋呢個就係重慶嘅洪崖洞，係位列翻我哋世界夜景嘅前30，俾你睇一睇先嚇。今次當佢着燈嘅時候，你要講翻㗎啦，哇！係啦，所以今次我哋嚟咧就可以去睇一睇重慶嘅夜景，重慶嘅洪崖洞，我哋呢啲特別嘅建築風格，呢個山城啊，呢度我哋兩江嘅夜遊風景。所以以前我哋講咧要讀萬卷書，但係都要行萬里路。所以到時候如果有時間咧，係嘛，晚黑住喺呢一邊咧，吹吹風啊，行下河邊啊，牽住老婆嘅手啊，講翻句老婆我愛你啊，呢度又係旅遊嘅意義咯。咁當然，洪崖洞嘅內部咧都係好神奇嘅。上個時代咧80年代嘅重慶，呢個90年代嘅重慶生咩樣？今次咧我哋都有機會啊，睇一睇先。好多景區，我哋都係有時間帶大家去深度遊玩，就唔係話走馬觀花嗰種。所以呢個8D最瘋狂、最科幻嘅城市，我哋有足夠嘅時間去睇。咁當然啦，呢啲咧都係我哋上一次帶啲團友啊去到之後，你親眼所見嘅啦，手機影翻出嚟嘅相，同我哋啱啱視頻見到嘅基本上係一樣嘅嚇。所以今次我哋重慶兩省貴州之旅好豐富，咁當然而家咧又要送翻啲小禮物俾大家先啦。首先問下咁多位講嚟啫，今次我哋一次過玩幾個省啊？2個省係啦。第二個啱啱我哋講嘅烏江寨包唔包門飛啊？包門飛嘅，包㗎，邊個話唔包㗎？未認真聽過啊！最後一個，今次我哋坐咩交通工具過去啊？飛機過㗎嚇，所以咧今次我哋講啦，呢度咧係非常之特別。咁當然重慶呢個城市，大部分啲旅行社帶你去咧，都會帶你去睇一睇呢一個烏江寨或者係洪崖洞。但係點解今次你跟我哋印跡去咧？因為我哋今次係叫做晉級版嘅玩法啦。咁啊，首先洪崖洞你話佢靚咧都靚，但係咧佢高度唔算最高。有啲同學姐姐上次問我哋啦，阿張仔，喂，咁我想一次過睇晒重慶所有嘅風景喎，登高望遠喎，得唔得咧？有辦法。所以今次第一個選擇，你可以咧跟我哋嚟到呢一個重慶之巔嚇，可以咁講最高嘅觀景台。喺呢度一望咧，哇！你有見啊，雙手一望啊，望到落去啊，呢度幾高咧？75樓嘅高度啊，所以你可以今次睇一睇重慶最高嘅地方。呢度望落去絕佳嘅環境，呢個係第一。咁啊，第二個啦，就啱啱阿哥哥問我啦，阿張仔有一餐飯唔包喎，係咪係到嗰個瓷器口食咧？嗱，講真一句啊，瓷器口嗰個有好多係試食嘅，你都唔需要點俾錢，而且又講翻嚟啦，好多啲古城古街啊都有啲美食街，呢度食嘢唔啱你身份嘅。我今次揾到一個絕對啱大家身份，而且係一定你未食過嘅，呢個勁啊！呢個我哋今次咧去食打邊爐嚇，但係呢個打邊爐咧邊度食咧？喺呢一個全球最大嘅火鍋餐廳啊，吉尼斯紀錄呢度食係一個山當中嚟食嘅。在重慶南山的山頭之上，有一家火鍋店占据了整整一座山，人最多的时候一天做了1800桌，可以同时容纳8000多人用餐。今天带你们来见识一下重庆火锅界的不你睇翻呢度個風景，就是琵琶園火鍋。在2022年，它被吉尼斯官方認證為世界上最
最大的火锅店，整家店依山而立，顺坡而建。这里占地有50多亩，吃个火锅都要从山脚爬到山顶。当然，这里不仅仅是规模大、蔚为壮观，还有亭台楼阁，错落有致，镶嵌在满山的枇杷林中，小桥流水，诗意盎然。置身在这样的环境下吃火锅，肯定别有一番风味。这里的锅底都是纯手工炒料，菜品也是追求自然与健康，毛肚都是由屠场直接炖饮，最大程度的保证了新鲜。蔬菜也是源自周边的农家，每天第一時間按時供應。這樣綠色新鮮的食材在翻滾的鍋中串燙，才最能感受麻辣與鮮香的滋味。所以今次我哋嚟咧，第一你坐嘅風景都係好特別嘅。我先問問大家先啊，又係咁樣大嘅環境啊，食咁樣一餐嘅火鍋嘅，舉個手俾我睇下好先。一個都冇，哇！哥哥姐姐，香港喎，以前我哋講最潮流嘅城市喎，今次咧跟我嚟啦，帶你再跟住真正嘅潮流啊！所以有時候咧唔係講我唔係冇錢食啊，打邊爐啊，裝仔，香港個大把地方食啦，但係我哋講都係嗰句未食過嘅，永遠都係你曬命，係咪？咁第二個啦，新唔新鮮咧？呢度就招牌嚟嘅，好多啲食材咧都係當日劏當日送過嚟嘅，周邊你啱啱見到㗎啦，周邊啲農家啊農莊啊直送過嚟嘅。咁第三啦，同啲老友記係嘛，辛苦咗成年啦，呢度又吹下水，吹下風，睇住個環境，睇住個山城夜景，再食翻餐勁嘅。呢度嘅人均消費都唔會好貴，200-300蚊左右啦，係嘛？所以咧我哋咁有一餐咧特別留俾大家去試一試先。呢個先係我哋講啊，睇翻世間山河嚇。咁啊，最後一個咧就係我哋講嘅兩江嘅夜遊，因為我哋係連住4晚喺呢一度嘅。咁啊，有啲哥哥姐姐晚黑嘅時候想遊一遊，你都可以揀一揀。我哋啲導遊咧都會有一個嘅推薦啦，或者帶大家去引導嘅一個服務啊。或者到時坐住船去睇呢一個紅崖洞嘅夜景，都係唔錯嘅選擇喎。咁當然講翻一句説話嚇，因為阿莊仔我咧就唔中意收埋埋嘅嚇，都唔中意呃人嘅。我就係希望咧將所有嘢同大家講明白，大家了解得清清楚楚去到，唔好話去到之後，莊仔。呢個未講清楚要收錢喎，嗰個又未講清楚收錢，我條氣又唔信喎，你放心啊，你可以攞出手機影埋個相先。我啱啱講嘅呢3個咧就係屬於一個自費項目嚟嘅，你有需要參與，你可以同我哋講，我哋幫你安排。如果你講咗仔我唔想參與，冇問題，你可以按照原計劃，或者你到時自己去自由活動都冇問題啊。咁3個加起身幾多錢咧？明碼標價，唔會亂收費。3個加起身差唔多係870蚊一個人，你平均落嚟咧，可能一個項目就200幾，係咪？啱啱我講㗎啦，呢個大概你嘅人均費用咧都係200-300蚊左右嘅啫。所以如果你有需要，你就要去就去參與；唔需要咧，咁我哋去玩其他嘅。所以跟住我哋睇一睇，因為景點方面有好多，就冇辦法一一同你做翻介紹。但接落嚟睇翻今次我哋食嘅靚餸先，呢個飯餸。我哋今次9正5組只有1餐唔包，咁啊到時候咧特價團餐啊10-20或者正常嘅旅行社20-30，今次我哋咁多位貴賓嚟咧係叫做40-50嘅餐標啊！呢個餐標食啲咩飯餸？首先第一呢個咧我哋係可以將啲餐牌攞出嚟俾你睇嘅，貴州嘅酸湯魚。第二個喺我哋烏江仔嘅特色開始，幾多個飯餸啊？12個喺度啦。問問大家先，我哋一圍台坐幾多個人啊？10個人，10個人食12個餸，你絕對食得飽啦，係嘛？好啦，接到嚟其他嗰餐呢餐更加勁啊，12-13個餸喺度嘅，所以今次你去到咧40-50嘅餐標，你嘅數量就係非常之多嘅。咁啊，第二食到好，我哋今次咧都有一個重點嘅呢個係我哋嘅安排嚇。食飯餸你唔使擔心會唔會全部係辣嘅，因為我哋如果咁嘅12個餸咧，可能你係只有3-4個仲係辣啲嘅，其他嗰啲咧全部都係咁講唔辣嘅，就啱大家嘅口味習慣啦。所以今次我哋有啲團友食完之後好開心，唱翻首歌俾我聽嘅，我都俾你聽聽先，打個分啊！佢哋唱得好唔好啦？呢一班咧好開心啦！唱完歌之後咧，希望大家都係一樣開心嚇。好啦，接到嚟
嚟睇翻我哋住嘅酒店先。今次我哋住嘅酒店呢，5天4晚，全部都係高品質4鑽打底嘅酒店嚇。由4晚係住喺呢一個叫做係假日酒店，唔使搬行李。咁首先睇翻我哋第一晚嘅呢一個我哋嘅星晨酒店。嗱，呢個就我哋酒店嘅外觀啦，你一睇就知道好貴㗎啦。咁啊，第二個啦，呢個酒店嘅大堂啦，富麗堂皇。到咗我哋食早餐嘅環境都好舒服，而且最特別呢，佢喺市中心附近嘅，你食宵夜又好，晚黑去玩又好，都方便。呢個就酒店嘅房間啦，又乾淨又舒服，最緊要呢，我哋洗手間啦，乾濕分離嚇。所以今次呢個酒店都係我哋特別安排嘅。當時自己實景外踩線咧影翻嚟嘅視頻咧，所以你到時住到呢個酒店咧，基本上同我哋應該係琴晚住呢個酒店咧會更加好翻啲。好啦，接落嚟我哋睇一睇呢一晚咧係我哋連住4晚嘅嚇假日酒店，個係洲際集團嘅集團啦旗下嘅酒店嚟嘅。咁啊呢度係我哋食早餐嘅地方。到咗我哋住嘅酒店嘅環境呢個房間，跟住呢，我哋係有一個泳池喺度嘅，你要游水都得，所以咧呢間環境有健身房嘅，都係更加高級啲嘅。好啦，所以今次我哋兩省之旅咧，大家都可以睇一睇我哋9正5早住嘅酒店，包括埋我哋貴州加重慶嚇，呢一個咧係我哋特別安排。咁當然啦，呢條線咧，我哋會帶大家去行一個特色嘅呢個店嚇，我哋啱啱講啊嘛，係推動經濟復甦，當係扶貧。咁當然行呢啲店嘅時候咧，會唔會有呢一個強迫消費㗎？會唔會㗎？講明白先嚇，呢個絕對唔會㗎。2026年啦，邊個仲敢做呢啲嘢咧？所以今次我哋行住食都問大家先。今日阿莊仔介紹嘅好唔好啊？好。今次到嚟講翻個好重要嘅事啦。就莊仔咩啊？幾錢係嘛？喂，講翻個銀仔先啦。我2個省喎，平時一個省都係幾千蚊，會唔會2個省加起成萬蚊喺度咧？你放心啦嚇。今次第一。睇翻個日期先嚇，今次咧我哋3到4月份都有好多嘅排期，咁啊而且咧我哋5、6月份都有排期可以出，睇翻大家自己嘅中意嚇。咁啊第二個啦，今次我哋除咗服務費要加錢之外咧，其他嗰啲都係唔使加錢㗎，呢度講明白先嚇。咁啊第二個就今次幾多錢咧？呢個好關鍵啦。第一，我哋今次去，如果係正常自己喺香港參與貴州嚟寄嚇，你差唔多係要5000蚊，未寄翻港紙呢個服務費同埋機場稅自理。咁啊第二個啦，今次我哋記埋啲成本價啦，雙飛大巴車、當地酒店、景飛門票呢啲記明，我哋嘅成本價係呢個數字4999，玩6日，然後我哋係去2個省嘅。問下大家先，呢個價錢貴唔貴啊？貴。咁好唔好啊？唔好，呢啲講得出嚟，佢冇乜良心㗎。嗱，講下笑先啦。首先第一個，呢個價錢咧，如果有啲哥哥自己覺得貴嘅，你放心，今日咪帶你嚟斬價㗎咯，係咪？因為咧，我香港啊發咗俾你啦。第一個嚟到現場，我哋有國家嘅補貼，國家文旅年年都有錢補，補幾多錢？今次補呢個數字，300啦。邊個講5000嘅？5000我倒揾俾你1蚊啊！咁過分啊？500得啊，500咧就唔會過分，減埋500，4499得唔得啊？唔得，又唔得，哎呀真係講唔知啊！咁想唔想去啊？想係嘛？呢個啱㗎啦。第一個呢個價錢咧未到盡，今日我哋講，因為係有兩地嘅政府補貼啊嘛，貴州同重慶加埋當地嘅旅遊資源嘅補貼，呢個補埋之後咧。多謝你，今次咧我哋再減邊個數字咧？未減幾百，今次再減你1000俾你，呢個就大方啦，3499玩6日得唔得啦？得啊，有啲咁得啦，有啲咧就先到收㗎啦。但係我哋啱啱講㗎啦，今日其實你嚟唔到咗現場咧，東莞文旅呢度咧，佢嘅補貼都係我哋嘅揸分金嘅。你要知道點解
每個城市都會有 KPI 指標呢件事，即係意思係今年政府嘅補貼未用晒，好啦，咁明年我就唔好俾你啦，點解要用晒啊？所以今次我哋嚟咧係攞翻當地阿爺嘅呢個政府優惠，收完幾多人之後，我哋要點埋人頭俾到佢，所以今日如果你想有着數，3字頭唔使嘅，今日俾到你一個優惠啦，好嘛？2字頭，2字幾多錢？299，26啊！阿姐姐，2699玩6日，抵唔抵啊？抵到爛啦！呢個價錢係嘛？嚟，仲有邊個？2899兩省，仲有冇邊啲佢翻估一估嘅？20，阿哥哥你點都盡㗎喎，20喎，2099得唔得啊？嗱可以，點啊？嗱，今次啊，講真一句，首先咧。大家諗真係多啦，2099係冇可能嘅，2099咁抵錢，蝕到啊，即係阿媽都唔識啊嚇。2999，阿姐姐我都咁講啦。第一，今次我哋咧係只有2筆費用要計嘅，一筆咧係叫做咩咧？呢一個團費，另外一筆係咩咧？呢一個司機同服務費，同埋今次有一個機場稅。機場稅大概幾錢咧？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係邊度飛㗎？深圳嘅機場稅咧係一定會比香港要平。深圳機場稅咧大概係680蚊左右，所以咧我哋大概幫你又慳咗差唔多係3個蚊啊！你喺香港飛，你要差唔多980蚊嘅機場稅啦。咁第二個啦，2999使唔使咧？2個字唔使。2899使唔使咧？2個字唔使。今次我哋意思幾多錢咧？嗱，佢哋睇翻先啊，3、2、1，最後價錢2599，雙飛6日，但係未講晒啊！今次我哋印職請咗領導過嚟咧，都有優惠嘅。如果你未有攞到呢個優惠咧，我可以打擔保，你一定好後悔。今次我哋嚟2599唔係最足價，我哋今次如果你想留位嘅。200蚊港紙，你可以買張飛先啊！喺嗰張飛有冇喺度啊？俾大家睇睇先嚇。今日我哋係有一個200比800嘅優惠券，就呢一個 Q 房。呢個 Q 房有咩用咧？我按照到嚟講嘅價錢，就可能我嚇你一條，我都仔真嘅假㗎，講咁大啊！今次我哋200可以抵幾多錢？可以抵800蚊優惠。今次2字頭你都唔使，我哋今次最後價錢。1999，雙飛6日，坐飛機過去啊！今次你有興趣嘅，揾翻我哋長線嘅領導，同大家做翻個介紹先。